而家咧，我喺書樹羅度，跟住香麻書樹度，跟住爸爸咧同埋媽媽咧又喺度啫。跟住咧，而家咧等緊你好耐啦。係而家幾點？9點半啊！9點半啊！仲有咧，我咧又未食完嘢，好肚餓添啊！但係咧，你睇下，媽媽嘎喳嘎喳，都唔得嘅。好啊！我嘅揸機揸嗰個嘢咧就係黐過嘅，跟住好搞笑啊！呢度咧仲有可以開添啊，係咪好搞笑？仲有爸爸成日睇電話嘅。佢好中意睇電話嘅，拜拜。呢個咧係我中意嘅嘢，仲有呢度後邊都有。呢個薩庫拉好搞笑，我咧揀個名就係本杜片。